銀行咧就叫我去報案啦。雖然牽涉係7000幾蚊，但係佢都叫我報案，俾翻個報案編號去。咁於是乎，第二日咧就去咗差館度報案。有少少嘅插曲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。我希望大家可以叮囑下自己，同埋叮囑下身邊人，尤其是老人家。當陣時我就坐埋一邊去記低晒所有資料啦。喺我坐喺度寫緊我個故事期間咧，我就見到有一對父女走入嚟報案。咁個女仔咧就同我差唔多年紀嘅，佢個爸爸咧就報案咧。佢個故事就係咁嘅，佢就當日咧就收到一個電話，聲稱係中國移動打電話嚟嘅，咁就話佢申請嘅1卡3號嘅卡咧就已經成功批核咗㗎啦，可以隨時去攞㗎啦。就講得出佢個名啊、身份證啊，然之後咧就話要核對佢個身份啊，話 send 咗個驗證碼俾佢啊，咁就叫當事人讀出嗰個驗證碼。咁嗰位先生咧就真係讀咗佢驗證碼，收線之後咧就發現佢個戶口咧就冇晒啲錢，剩翻3000幾蚊。警察問佢冇咗幾多錢，佢就冇咗30幾萬。我聽到然之後我都覺得好心噏，我覺得好慘啊，真係好慘。我嗰單 case 咧，警察就話可以走得㗎啦，就等 CID 聯絡我。但係嗰位先生咧，警察就叫佢等一等 CID 要即刻見佢。我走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嗰位先生咧就企咗喺警局門口咧，成個人呆咗，冇焦點咁望住個地下，心都噏埋。我見到我都好想喊，好慘，真係好慘。咁我喺呢度咧，奉勸大家睇實大家老人家，睇實自己，即係同身邊嘅人講下呢啲 case。當我講呢個 case 俾其他人知嘅時候咧，原來真係好多人收過。我仲聽過另一個 case 就冇咗60幾萬添。咁其實你銀行有幾多錢就係冇咗幾多錢㗎啦，所以廣傳開去，話俾身邊屋企人知，小心啲。驗證碼就咩情況都好，唔好講出去。唔係你自己打嘅電話，逢親你係收嚟嘅電話就全部一律驗證碼，唔好講出去。希望大家個荷包都平平安安。